早晨啊！今日係我哋露營車嘅第二日，依家咧係朝頭早嘅7點鐘左右，出面咧結晒霜啊！咁我頭先打開窗咧，裝過出面，應該琴晚都落過雪嚟嘅。等下先啊，睇下冰氣先。係啦，望下前面嗰個倒後鏡咧，你就知應該係有雪啦。咁地下都好多霜啊！我睇過依家暫時呢個地區係-1度嘅，我哋一陣經過嗰個阿克雷里咧就-6度啊！依家不過應該晏啲要出太陽會暖翻啲嘅。咁咧，跟住我哋就一齊食早餐啦。今日嘅早餐都非常之豐富過平時喺香港啦。我哋有，哇！呢個係果醬花生醬牛油三文治漢底，西多咁啊。跟住仲有泰國嘅公仔麵啊。咁啊有2杯熱檸茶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早晨啊，今日天氣咧大風嘅，頭先好啲嗰啲陣風好犀利啊。係啊，依家就細風翻啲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去邊度？諗住朝頭早四圍行下啦，睇下有冇海豹。介紹呢度個景得唔得啊？爸，嚇！今日好天喎，爸。圍住都係雪山咯，雪山。啊，跟住咧海啊，個地又鋪滿晒啲白色嘅霜啊，雪啊。呢度唔係好凍啫，零下3度而家。好啊，你一路帶我哋行啦。而家行啦。好殘啊！哇！呢度見唔見到？誒，你個太陽鏡歪咗喎。係啊，未夾實啊。有冇啊？我哋見唔到啊！你見到啲海鷗咋？呢度就係鴨嗰啲咋？係啊。啲海鷗嚟嘅。咁啊，佢話平時呢度咧係會有啲海獅啊、海豹咧，就喺啲石灘上面嗰度去攤唞下嘅。其實呢度終於見到海豹啦，先咧話有6隻啊。海獅啊！海豹。係啊，咁依家有啲人行水喺嗰度，喺個方體俾大家睇。好啦，依家咧鏡頭前面見到嗰2隻咧，個頭嗰個唔係尼斯湖水怪，嗰2隻就係海鷗，唔係海豹。咁咧喺呢度岸上都有隻嘅喎。有隻好大隻。見唔見到啊？大家 Before six 啊，有之前有6隻啊。另外咧，呢邊就有一隻，不過可能鏡頭睇得唔好清楚，好細隻。對放大佢。舒服啊，游出。早晨啊！我哋咧睇完海豹，頭先睇咗6隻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啦，跟住依家咧就正式出發啦。咁一嚟咧就要揸3個半鐘啦，去到下一個景點咧就係一個溫泉瀑布嚟嘅，係啦，啲咩眾神瀑布定係女神瀑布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咧跟住我哋就會再去胡薩維克嗰度咧就浸溫泉，係啦。咁去到浸溫泉可能都已經係4-5點鐘㗎啦，我估。係啦，食埋午飯之後，佢話3個半鐘未必得喎。中間我哋會經過一個叫阿克雷里，係北部比較大啲嘅城鎮啦，唔係叫城市啦，係啦。咁依家我哋行得幾慢下嘅，因為大家見有一條路咧，佢唔係柏油路，唔係呢個瀝青路，腳底路，係碎石路嚟嘅。呢個咧落雪區啊，呢個落雪喺呢度，四圍啲環境。係啊，見啲對頭車都係成個車頭都覆雪嘅。係啊，就見到啲雪咯，一味都係。呢度而家溫度好似係零下3度左右。3度係，感覺到隻腳都凍咗依家。啊！依段路咧，哇，連個路面都係雪嚟嘅依家。係啊，鏟雪車好似未出動啊呢度。係啊，全部前面已經拉攏啦，有架大貨車行得好慢，我哋一齊跟住啦依家。係啊，咁啊睇雪景好似你唔係啊，前面係鏟雪車嚟㗎。啊，前面係鏟雪車哦，你跟住個鏟雪車開路㗎嘛。跟住鏟雪車啊。係啊。唔怪咁慢啦，冇快開工添，就翻緊工㗎依家。開工啊！咁我哋唔可以快過去啦，因為佢要帶頭啊。啊，幫手鏟雪咯。如果唔係我哋啊行唔到㗎啦，上到落去㗎啦個車。啊！我哋依家好似去咗南極咁樣啦，兩邊都係雪山咧，乜都見唔到嘅。就兩邊嗰啲咧應該係冰嚟嘅，嗰啲應該係河嚟嘅。都係我哋行咗呢段路，真係冇人冇屋嘅呢段路，冇牧場啦，冇馬啦，一間屋都冇。係啦，即係純粹係我哋條路係穿過呢啲山脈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揸到嚟呢個叫做阿克雷里嘅地方。咁咧，啱啱去完呢個豬仔超市，不過咧買唔到我哋要嘅糖啊，因為佢一買就買1公斤啊。
咁我哋好似太多咁樣。咁咧頭先我哋原來一路行架車咧都一路結冰嘅喎，即係路面濺起啲水花咧，咁然之後一路行個氣温又凍，跟住咧結晒冰，咁依家係咁滴水呢架車。咁咧唔單止我哋嘅喎，人哋啲車都係嘅喎，成個車頂咧鋪滿雪嘅。我哋停喺超市門口，臨時食個飯先。食啲咩今次餐？漢堡包，漢堡包，漢堡包有啲咩嘅餡㗎？有漢堡芝士、蔬菜，仲有塊你睇唔到添，有塊漢堡扒嘅。我哋依家喺阿克雷里，呢度係冰啊，周圍都係冰同埋雪啊，係啊。咁啊，不過依個路面好啲，冇咁跣。頭先我哋去依個市鎮嗰段路都幾跣㗎，係啊，真係跣㗎，度好似溜冰咁樣。好似我哋行喺雪地上面好多跣跣地嘅。咁啊，依度係結咗冰嘅湖面喎，依個係。就結唔晒啦。呢度開70嘅。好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行緊去呢個眾神瀑布啊！如果冇記錯個中文名，係啊，咁咧就係一個北部嘅比較大型啲嘅瀑布啦，但係唔係最大嗰個，最大嗰個咧叫做再過啲嘅，係啦，近東邊多啲嘅。但係嗰個咧我見佢冬季都係長期封路嘅，所以咧基本上應該去唔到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白茫茫一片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啱啱泊咗個車後面停車場，依家咧就行緊去個瀑布嗰度啦。究竟個瀑布乾塘未咧？冬天咁凍，一陣就知啦。好啦，到咗瀑布啦呢度。係啊。哦，咁樣嘅。不過好細不過有2層樓喎，呢度可能得。係啊。隻眼都冰。呢個凍啊！依家。冰凍。哇！冰凍啊！依家真係。係啊。隻眼有啲赤啊！眾神瀑布喎。我哋依家去到呢個咧胡薩維克嘅 GOC， 係啦，一個地熱溫泉啊。不過依家哇落緊雪啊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去 reception 嗰度先，係啦，我架車泊喺度啦。眼都俾你吹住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呢個溫泉嘅地方啦。咁有個手帶，咁啊 locker 啊、入場啊都係呢個嘅。咁如果你要買嘢飲咧，都用佢呢個手帶，然之後嘟完之後咧，埋單嘅時候就俾錢就得㗎啦。浸完呢個溫泉啦，依家望到出面就咁就想嚟浸嗰度啦。咁咧係煙霧瀰漫嘅，因為咧落緊雪啊，所以我哋連個池裏面另一個人都差唔多見唔到嘅，即係能見度非常之低嘅。咁依家出嚟咧，我哋就飲杯水先。頭先有冇嗌一杯凍咖啡？係啊，拿鐵啊，價錢同Starbucks差唔多，係啦，就40零蚊啦港紙，7642咯，係啊。嗱，而家飲水好正。哇！依家我哋出到嚟啦，好大雪啊！我發覺原來頭先溫泉嗰度好朦咧，唔單止係因為嗰度熱啦，而係因為呢度落緊雪啊，所以能見度都好低呢度，不過好少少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個露營車喺嗰邊。咁啊，浸完啦。係啊。倒轉咗個頭嘅。啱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離開溫泉啦，依家係我哋今晚營地啦，一個比較北面嘅地方啦。行駛300公尺。咁啊，依家你見到白雪飄飄。係啊，白雪飄飄好大霧啊！依家。啊！而家喺個雪地嗰度咧。係啊，我哋仲有5.3公里就到營地啦。不過呢度今日突然之間落大雪，之前預報都冇話咁大雪。個地下咧乜都睇唔到嘅，所以要小心揸，就怕佢跣咧。啲雪鋪晒個地面啊，全部白蒙蒙一片，其實有危險性啊。不過我哋要小心咯。又冇車咧，附近四圍都冰天雪地啊，總之就啊。一陣啦，哇！呢度真係條路係點樣？靠嗰啲黃色，唔係靠黃色嗰啲標誌㗎真係啊！係咯，又驚啲地一陣行唔到啊！較細火啲就得。今晚嘅晚餐咧，較細火啲。我哋除咗喺車上面煮咧，因為營地有
呢個廚房嘅，我哋喺營地都住啊。咁今日咧出邊好似打一爆風球咁樣啦，係啦，聽日嘅睇鯨魚之類可能都凍過水㗎啦。其實不過睇下聽日先算啦。好，我點緊啲咩咧？睇下先。整咗呢個漢堡扒，呢個煎餅嚟㗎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呢個佢嘅，呢個營地提供嘅。營地有唔同嘅餐具啦，呢度。跟住有 kettle 啊、微波爐啊、多士爐啊，同埋啲食具啊。我哋今日咧食晚飯啦。我哋雖然喺廚房煮啫，不過咧我哋喺導靈車裏面食。咁一陣架車咧要洗翻埋少少，因為依家都幾當風下噶。今日啲菜好燶喎，係咪啊？嗯。好啦，我發覺頭先日光日白嘅時候唔記得影下出面個營地。我依家俾大家感受下出面幾大風先。呢個咧就係營地嘅出面啦，已經咧係夜晚9點鐘啦。依家個天其實未黑晒嘅。咁咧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啲風聲喎？喂，睇唔清楚添。係，我要伸出我電話出嚟睇下。